今日教大家肥牛即食麵，今天教大家肥牛芝士麵。水滾先煮熟即食麵，水滾轉煮熟芝士麵，俾埋調味料，煮軟後添起備用，煮軟後添起備用。肥牛我哋用鮮味鮮鹽切肥牛，肥牛我哋用鮮味鮮鹽切肥牛，唔使提前飛水，不用提前飛水。攞即食麵湯煮熟肥牛，攞芝士麵湯煮肥牛。啲肥牛好似話姐咁靚，啲肥牛好似話姐咁靚。打隻無菌蛋戳頭頂，將啲即食麵湯淋上去，將啲芝士麵湯淋上去，色香味俱全，有淡淡嘅奶香味，有淡淡嘅奶香味。食塊肥牛唔使戇鳩鳩，食塊肥牛唔使忙焦焦，嘰哩咕。